咁啊，同大家分享一下一個叫奇村嘅飲茶嘅一個地方。咁佢呢就相對有少少隔涉嘅，喺一個創意園入邊。咁創意入邊嘅好處呢，就係比較靜咯。咁佢嘅消費價格呢，我個人覺得係偏中高嘅，同埋呢，佢係冇咖啡啊嗰啲嘢飲嘅，純茶嘅啫。咁所以如果中意飲茶嘅人，不妨可以去試下嘅，佢有好多茶嘅品種我都唔識嘅，因為我對茶唔係太了解。咁首先講下佢入邊有一個專門喺度擺啲陶瓷碗嘅地方嘅，咁裏邊呢就有唔同朝代嘅都有嘅，有標明價格嘅，咁應該係可以買賣嘅。咁呢啲可能要問店員先知啦。睇翻佢嘅價格呢，就普通嘅話喺1000到2000幾百都有嘅。如果有啲偏中高嘅5位數都好似有嘅，咁就睇個人中意咯。呢啲嘢就咁，佢每一件陶瓷嘅產品呢，佢都有標明係嚟自邊一個朝代咁樣嘅。咁呢啲就睇個人，我自己就唔係好識睇嘅。咁佢入邊啲陶瓷展示品呢，都非常之多，應該都有幾百件㗎啦，冇細心睇。咁有興趣嘅，中意呢方面嘅嘢，亦都可以去睇下嘅。咁佢整體飲茶嘅環境呢，就相對幽靜嘅，亦都比較舒服嘅。咁同埋佢喺戶外有啲雨啦，有個少少嘅園林景啊，咁樣可以俾人打下卡啊，咁樣嘅。我覺得佢嗰個園林景俾你打卡嗰個位係佢成間店嘅靈魂所在啊，因為就真係好舒服嘅。佢又有啲鈴聲啦，有風嘅時候又有啲風聲，吹起啲樹葉嘅聲。好舒服嘅，聽起身就咁，佢又有啲流水嘅聲音咁樣。咁但係可惜嘅係呢，佢出邊嘅位置係冇得俾人坐喺度飲茶嘅，淨係俾你可以喺度坐喺度打下卡啊咁樣。你飲茶嘅話都要翻返去室內入邊嘅，所以呢一點我覺得比較可惜嘅。如果佢劃翻少少空間可以俾人哋坐喺度飲下茶啊，好舒服咁，相對大自然嘅聲音啊咁樣，我相信成個體驗呢會提升好多。我覺得嚟得呢啲店都係中意靜嘅，除非你嚟純打卡嘅啫。如果你係中意純打卡嘅話呢，我覺得就比較浪費個地方。喺度飲茶，停低自己，放慢啲節奏，我個人覺得係幾舒服。咁佢室內有一幅比較正嘅藝術品嘅，係佛經嘅其中一段話嚟嘅。慢慢睇嘅話，其實我覺得幾好睇嘅佢呢幅嘢，因為我自己喺遠距離細心睇嘅時候呢，其實我睇佢黑色嘅部分好似係啲類似黑色嘅石棉嗰啲咁樣造成嘅，咁我就覺得佢可能黑色石棉，跟住中間可能掏空少少，整成一個字啊咁樣嘅。咁但係我行前啲細心啲睇嘅時候，原來佢唔係喎，係成幅畫嚟嘅。佢黑色嗰啲係一啲類似係啲石膏，跟住塗黑咗佢咁樣樣，相當有層次感嘅。遠距離睇係一種感覺，近距離睇又係另外一種感覺。我覺得呢幅畫係相當之正嘅。咁如果嚟打卡呢，咁你喺晴天有太陽嘅時候同喺陰天嘅時候呢，係兩種唔同 feel 嚟嘅。咁如果你純打卡嘅話，我覺得就真係非必要，因為佢嘅消費有啲偏高。你話如果你嚟嘆下茶，嚟放慢自己、放空自己嘅話，我覺得係值得嚟一試嘅。咁如果真係中意飲茶嘅人呢，我覺得真係嚟值得一試嘅，不論佢平貴，起碼佢做嘅環境嘅氛圍啊、嘅 feel 啊，俾你嘅感覺都係幾正嘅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得閒吹水。